好啊，弟兄姊妹，今晚好精彩啊！今晚咧會有一啲弟兄姊妹咧會講見證啦，特別佢哋喺實行三人中隊裏邊呢一啲嘅分享同埋相交嘅。咁跟住咧，我哋會有一啲相民關乎組長嘅訓練裏邊呢一啲嘅剪輯，有10分鐘左右。咁跟住咧，我就會有啲分享嘅咁樣咯。咁我哋首先俾啲掌聲，今晚講一啲分享見證嘅弟兄姊妹先啦，好唔好啊？咁啊，小雲佢哋有3位姊妹啦，小文啦、金鳳啦，同埋阿旭薇。另外志迪可以出定嚟啦，好唔好？好，咁就姊妹先 ，Lady first，OK？咁高咗少少嗱。好，大家好，我係小雲啦。咁咧就想分享一下咧三人中隊實行嗰個好處啦。咁呢2位咧就係我嘅同伴啦。咁我哋咧每次嘅相聚時間咧都係約莫大概15至到30分鐘度啦。咁我哋會一齊分享咧我哋嘅生活習慣啦，例如早睡早起啦，出戶外親近主啊，定點嘅實行啊，早到聚會嘅好處啊。咁我哋3個咧都有參加教會嘅風聲嘅，咁同埋我哋都會聽心靈珍寶啦，咁每次我哋都會有一啲文字上嘅交流啊、相交嗰個得着咁樣咯。咁同埋我哋亦都會咧一齊咧為自己啦、為有需要嘅弟兄姊妹咧去祈禱喎。咁睇來好似好簡單嘅嘢，但係咧原來咧呢啲就係我哋大家進步嘅原因咯。咁樣，咁我就見到呢2位姊妹咧喺無論喺個人追求上啦，喺侍奉上啦，就越嚟越進步喎，咁都為佢哋感恩嘅。咁同埋咧，體會咧，佢哋都好用心咧，去為團裏邊或者其他姊妹嗰種嘅思想啊。咁而咧，姊妹們咧都好中意黐埋佢哋一齊嘅。咁喺我侍奉上咧，雖然越嚟越兼顧嘢多啦，咁但係正因為有同伴，咁所以咧，亦都係走得越嚟越輕散嘅。咁我哋亦都會有時咧，週間一齊去愛筵啦，食平靚正嘅午餐啦，咁咧會一齊傾偈啊，好快樂嘅咁樣。咁我哋亦都試過咧一齊去開幸福小組啦，同心行動啦，咁連朋友啊，都好開心咧，同我哋一齊傾偈咯。咁好多時咧超時嘅緣故咧，就因為傾到唔捨得走嘅。咁中隊嘅影響性咧，我覺得好犀利咯，係可以幫助到一齊去建造教會咯。咁都鼓勵大家一齊去實行中隊。好，要爭取時間。咁好寶貴能夠同姊妹一齊實行中隊啦。咁其實自己好深體會咧，其實無論喺自己或者弟兄姊妹咧，其實都有無限嘅進步空間嘅喺屬靈啊生活上面。咁而進步咧就好需要有同伴嘅支持啦、鼓勵啦、提啦，同埋一齊行動。另外就係行動得嚟咧，就能夠持之以恆嘅，呢樣先係最緊要嘅。咁所以咧，好體會其實一路行中隊裏面咧，就體會咧實行中隊咧就能夠做到呢一啲嘢。咁另外咧就係我覺得好寶貴就係中隊咧人數唔多，3至4個人。咁同埋咧就係我記得蔣學哥哥講咧就係話組呢啲中隊嘅人裏面咧唔使個個都好強嘅。咁所以變咗喺組嗰個中隊裏面嘅人嘅人選裏面咧，好容易能夠配搭到啊。咁正因為咁樣咁容易嘅人數少啦，咁樣容易配搭啦，咁所以咧就好體會咧行到中隊裏面咧，好容易一齊去相交啊，實行一啲嘢。咁同埋咧就係我覺得中隊咧係真係好有彈性嘅，無論喺個內容啊，或者實行一啲嘅目標裏面。咁我哋嘅中隊咧，咁我自己都有幾個中隊嘅，咁有啲係3個人啦，有啲係4個人啦。咁中隊裏面嘅內容咧，我哋喺屬靈方面唔可以少嘅就係我哋會一齊相交啦，一齊祈禱啦，可能係為自己嘅需要啦，為一齊幫緊嘅人啦，亦都有為我哋一齊幫嘅弟兄姊妹咧去祈禱。咁喺從裏面咧好體會咧就係能夠興起同埋咧鼓勵到咧即係身邊嘅同伴或者一啲穩定嘅姊妹咧一齊去侍奉，一齊去幫人，同埋透過中隊咧好深體會就係能夠連結到關顧到每一個啊咁樣。咁我哋除咗有屬靈方面嘅嘢咧，其實我哋都有生活上一齊定一啲目標去進步嘅。咁我哋係太太群啊嘛，咁講笑咁講啦，我哋最強，你知唔知太太群最強係乜嘢？就係把嘴啦，我哋嘅嘴部運動好強嘅，每次走埋一齊咧就係有講唔盡嘅話題，亦都有講唔完嘅時間。
咁但係咧，我覺得除咗呢一方面之外，我哋好需要就喺身體方面有好嘅身體咧去愛主啊。咁所以喺生活上，我哋都定咗就係一同喺操練身體裏面去進步啦。咁所以好感恩啦，我哋已經實行咗1個月，就係每個星期有一日啦，約埋姊妹一齊運動去打壁球。咁我覺得係好寶貴嘅。咁另外一啲中隊咧，就係可能有啲比較年幼啲嘅初信啊咁樣，咁都想鼓勵佢哋進步。咁我哋都定咗一個目標，就係希望就係能夠喺星期日裏面咧，能夠大家能夠盡量唔好遲到聚會。咁對一啲有小朋友嘅家庭係都有難度噶嘛。咁但係我哋都好想有實際嘅行動一齊去做咯。咁所以咧，每個星期六晚咧，我哋喺 WhatsApp 裏面就提大家啦，喂，瞓覺啦，早瞓啲啊，準備好聽日嘅嘢啊，同埋咧鼓勵住得近嘅彼此一齊就係約埋一齊出嚟聚會，就係減低嗰個拖延症發生嘅機會。咁發覺咧，真係喺呢一方面咧，大家都進步咗。咁好深即係體會實行中隊咧，帶俾自己啦，無論啲同埋身邊嘅弟兄即係姊妹啦，都係好大嘅幫助。同埋真係一同喺屬靈嘅事同埋喺生活上咧不斷進步。咁講多一點啦，我覺得行中隊咧係要付代價嘅，真嘅，因為你要擺時間落去。咁但係咧，當你睇到嗰種威力啊，同埋體會你個中隊唔係為行而行，而係體會你愛身邊你寶貴每一個即係同你一齊嘅弟兄姊妹嘅時候咧，你就有嗰個力量去一齊去行咯。咁一齊努力啦！好，大家好，我係鬱美啊。今日把聲有啲唔係好舒服。咁咧，我哋唔單止咧三人中隊喎，我哋仲係咧幸福隊友嚟嘅喎。咁所以咧，我好幸福，我能夠啲強人咧拍住我咧去做呢個三人中隊啊。咁其實咧，我哋呢個三人中隊咧，主要其實咧係祈禱為主嘅，咁都會有啲嘅相交。咁咧，其實喺祈禱當中咧，我哋個內容咧，令我更加咧明白咧弟兄姊妹咧，即係家團裏邊弟兄姊妹嘅需要。令到咧更加即係使我學識到咧點樣為弟兄姊妹祈禱喎。咁祈禱裏邊咧更加到位啦，更加咧細緻喎。咁其實幾年前咧已經有呢個三人中隊嘅推呢個三人中隊嘅啦嘛。咁咧我琴日咧就抄翻啲 WhatsApp 記錄。咁原來喺2019年嘅1月咧，我哋第一個嘅三人中隊咧就開始咗。咁其實咧當時咧我回歸翻嚟咧，只不過係2年幾嘅時間。咁咧能夠一直咧堅持咧走呢條天路咧，其實呢個三人中隊咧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因為咧我哋大家彼此支持同埋鼓勵啦，咁一齊咧親近主啦，一齊祈禱啦，大家咧作大家嘅樹窿啊，咁即係不斷喺度傾訴一啲嘢。咁咧琴日抄翻啲 WhatsApp 嘅即係記錄啊，好回味一啲一齊嘅親近主嘅相啊，一啲彼此嘅鼓勵嘅説話。話啲回憶咧翻晒嚟，咁咧呢個三人嘅中隊咧係使我能夠咧走得更加踏實，即係能夠使我哋咧一同進步喎。咁咧雖然咧呢個中隊咧有一段時間停咗，但係舊年咧6月咧我哋咧又開始翻。咁雖然我哋唔同嘅家團啊，咁但係咧我都約埋咧我哋每個星期咧有一次嘅祈禱。咁祈禱咧主要係為我哋嘅仔女啦，為我哋嘅微信嘅親人嘅祈禱，咁好寶貴咧！我哋一齊經歷咧，喺禱告裏邊咧，能夠使我哋嘅家人咧能夠清楚信主得救，咁真係好開心。咁其實咧，我哋呢個三人中隊咧，而家咧變為4人中隊啦。咁唔單止每星期咧有實體嘅祈禱啦，仲一同咧即係建立咗共同嘅目標。咁咧，我哋一齊做運動，我哋就係壁球隊嘅隊友啦。咁咧。我哋仲有設立咧，我哋要早啲瞓啊！咁我11點鐘之前瞓咧，已經係好耐未試過啦。咁咧，雖然我而家唔能夠咧日日都做到，但係起碼咧每個星期咧都有幾日可以做到嘅。咁咧，為咗要即係行得更遠啊！咁而家年紀開始大啊，咁要注重養生啊，咁要為主鍛鍊好嘅身體，亦都為主咧要持之而行。咁嚟緊咧，我希望咧能夠咧建立一個即係更多嘅三人中隊啦，能夠即係成為即係弟兄姊妹同埋一齊去成長。咁咧，我加多咗少少一 part 可唔可以啊？咁咧，我咧其實好想咧，即係我都會邀請埋我另一半咧做中隊啊。咁因為咧喺上次星期5嘅西北區嘅追求 team 裏邊咧，愛媛姐咧就話
志權哥哥係個中隊，我覺得好 sweet 啊！兩公婆一齊做中隊咧，話一齊去即係提點去做運動啊！我相信咧，用中隊呢個身份咧去提醒咧嘅能力係多過咧老公同老婆嘅身份去提醒更有 power 㗎。你唔配住我啊？我想加我中隊啦。咁其中一個中隊咧就係喺區嘅範疇啦，同阿權哥同阿 Mark 哥咁樣。咁頭先講咗一啲追求啦、代禱啦，我唔講啦。我想特別講翻我哋嗰個中隊一啲侍奉嘅進步啦，同埋突破咯嚇。咁我哋呢個中隊都有特點㗎。例如我哋係有回應同埋有反應嘅。如果有啲事啊，我哋可以俾到頂知咧，我哋都會講嘅。咁大家咧會俾下二保詞啊、OK 啊，咁有個表達咯。同埋我哋係好有交代嘅。如果有時我翻唔到聚會，無論病咗又有事咧，其實我一定都會講㗎。你唔好見我哋信咗咁耐啦，其實我哋都係好有交代嚇，好品格㗎，係咪嚇？咁另外咧就係我想表達就係喺侍奉裏邊，第一點咧就係我覺得能夠培養到共同侍奉、同心侍奉嗰種原則同埋技巧咯嚇。咁我哋以前都侍奉開啊嘛，咁但係一齊侍奉好處咧就係第一，我覺得我唔會好多嘢一個人決定晒咯嚇。我會做任何事情都嘗試同弟兄們一齊有商有量，所以咧我唔會一個人決定啦，亦都唔需要一個人決定，同埋唔使擔心你要決定晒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處嚟嘅。所以有咩我都問定先，或者匯報定先。咁例如上排開始鼓勵弟兄姊妹係行幸福小組啊嘛，家團啊嘛，其實唔易噶，因為要行應該行咗噶嘛，未行即係話有難處啦。咁其實我哋都會一齊去研究啦，去聽信息，睇翻當中嘅益處，一齊相交，去通透嗰件事，先至喺區裏邊一場帶動出嚟咯。咁我有時我都會出啲文字通告啦，或者筆記啦。其實我都會先掟去我哋個中隊嘅 WhatsApp 度，大家 OK 啦，咁我先出嘅。點解啊？因為我都唔想我自己出咗，其實有啲問題散傳咗咯。咁其實我都係為咗保障弟兄姊妹，同埋我覺得自己有個進步空間咯。咁另外就係有時複聚啊，或者我哋啱啱團中咪改變咗我哋聚嘅主日聚會嘅。其實我哋都會一齊商量點樣去檢討改進方面嘅，係啦。咁第三樣嘢就係咧，我覺得我哋中隊咧係能夠做到有目標嘅興起成全弟兄姊妹咯。嚇，咁我自己為例咧，其實區裏邊有個中隊啦，咁喺跨裏邊咧，我又有中隊啊，有啲同伴。咁喺我嘅裏邊學生裏邊有同伴，喺我團其實都有中隊嘅嚇，甚至喺我嘅學校，其實我都有中隊喺度。咁我覺得咧，好寶貴就係能夠好多中隊將有時有啲區啊，或者我哋屯門嘅一啲嘅需要啊、行動咧，繼續帶落去咯。跟住佢嘅中隊就繼續傳遞落去啦。真正做到咧嗰種同一心靈嘅中，就唔係佢有佢帶佢嘅團佢嘅組，而係我哋真係能夠同一個心志一齊體會到嗰件重要嘅嘢。咁最後咧就係喺我哋中隊裏邊，其實我都有將我哋嘅侍奉一齊交流嘅，即係一齊交流。有時分派一啲侍奉一齊做，俾下意見。咁啊，佢又聽下，又表達下佢嘅意見。我覺得咁樣侍奉咧係進步咗好多咯。咁最後咧就係我哋會將我哋每一個類別，有時佢嘅感恩啦、前路啦、行動啦，我哋會喺我哋嘅中隊相交嘅。所以我哋會好清楚。全區每個類別佢做緊啲咩嘢，有咩嘅優點，咁可以一齊學習咯。咁我相信咁多。好，我哋跟住落嚟咧會睇商文一個聚會，咁嗰個聚會其實都係佢一個嘅訓練聚會裏邊一啲嘅內容啦。咁特別係講家團，咁但係我覺得咧，其實中隊如果你兩三個嗰個默契啦，同埋同弟兄姊妹嗰種守望咧夠強咧，其實你嘅家團係自然會強咯。咁雖然喺度講緊嘅係組長，
嗱，我覺得咧喺中隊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嘢值得借鏡咯。咁我哋唔該音響幫我哋播放一段嘅信息先啦，唔該。我上次講咗組長必須有嘅嘢，嗱，咁梗係咩？親近主啦，有教會異象啦，同埋投入去小組啦，真係帶啲弟兄們成為門徒啊，同埋咧使你個組啊，都係幫全教會聯起嚟噶，使佢都有世界性異象，就不至於咧走俾仇敵搞要咧，就分門結黨嗰啲嘢噶啦。咁當然個組長要不斷追求啦。上次我有提過，呢個小組成立必須有幾個條件嘅，合適嘅組長，另外有清楚嘅福音目標，有一班嗰啲弟兄姊妹係能夠走在一起嘅，就按住呢啲情況咧，要作出適當嘅整編。而家福音目標唔清楚喎，我要整編下啦。或者我嗰班弟兄姊妹因為種種環境而家好難聚集，我要整編佢啦，唔好死板。好啦，咁咧有啲弟兄會聽我講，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好重要。咁我經過我最近一段日子，無論我睇書啦，關於嗰啲小組教會佢哋增長嘅一啲重要因素，再加埋我回想翻我哋中間由第一程到而家嗰啲團組增長嘅情況，我綜合咗呢啲係好緊要嘅要素。我盼望你都注意，你都找緊。記住，個小組增長真係唔係在乎個組長佢嘅恩賜、才幹、學識、男女、外向內向，真係唔係，係在乎個組長做啲乜嘢嘢。就係以下呢個所講嘅。第一，有足夠嘅時間親近主。我講嘅足夠，可能在你嚟講要2個鐘，可能在另一個嚟講可能9個字。但係總之就係你能夠親近經歷到神，你嘅心被滋潤、被變化。嗰啲好多嘅調查研究，嗰啲長啲時間親近主，嗱，當然係包括佢係渴求嘅渴慕嘅心。嗰啲小組嘅增長，往往比嗰啲咧冇咁多時間親近主嗰啲咧係2-3倍嘅。咁梗係啦，你常喺主裏面，你就多結果子。同埋我哋真係唔係靠人、靠聰明，係靠神嘅靈啊！叫主指引嘅要，所以鼓勵大家唔係死做爛做就有好嘅成果嘅，反而更多親近主先。你為你個組嘅幸福，你都要好好地親近主。如果有機會喺大聚會，我就會鼓勵所有弟兄姊妹，就係你啲組員，記住啊，你鼓勵你嘅組長多啲親近主啊。另外，通常啲組前進嗰啲咧，就係因為好愛組裏面每個弟兄姊妹，其實係愛啫嘛，佢好愛佢哋，而我覺得好實際，就係為組裏面每一個禱告。我覺得呢個愛嘅行動係最基本、最實際。你為佢禱告，一將佢擺你心裏面啊嘛，將佢需要擺你心裏面，將佢嘅寶貴擺你心裏面，你能夠愛到佢，咁你真係前進嘅你。但你好自然會流露，大家走埋一齊，佢好感受到愛佢嘅。但係咧好容易話題，因為咧你經常為佢禱告咧，你一見到佢就知同佢講乜嘢噶啦。有一個 camp， 最後尾一齊食飯，有班即係
姊妹，好多第二代嘅，佢問我，佢話我咧，我都唔知同我屋企人講乜嘢，即係爸爸媽媽上咗主嗰啲咧，都唔知同佢講乜嘢。我話你咧每日為爸爸媽媽禱告啊，好短都得噶啦。你將佢名字擺喺你心裏面，將佢一啲需要擺喺你心裏面。我話你跟住你見到你好容易傾偈嘅。我為呢啲點嘅禱告咧，或者為我啲親人禱告咧，我每日都禱告啊。我發覺我一見到佢，我好容易同佢講到嘢，因為我已經有話題啦，已經係。我時記得佢需要，我關心佢情況，所以一見面就已經知道問乜嘢，好自然嘅已經係。咁你變咗你同你個組嘅溝通就會良好啦，你唔使夾硬嘅根本係。即係我講一個好基本，有呢個好處。另外就係訂立具體目標。頭先我講嗰個目標好重要嘅，半年我要倍增，一年我要倍增，即係亦都使成組你一齊聽，哇！我哋可以咧好相愛，一齊咧祝福，影響好多人噶咁樣。咁當然另外有啲步驟性嘅具體目標，譬如呢段日子我哋小組會講啲咩嘅，或者呢段日子我哋一齊操練咩嘅，學習咩嘅，呢啲都要俾大家清楚有目標。但係為着就係建造神心意教會嘅。通常嗰啲組長能夠訂立目標，嗰個組倍增明顯有效。另外就係個小組內容個聚會啊，個聚會能夠敞開個心，令到大家無論係對神對彼此都好容易講到嘅，好容易講到心裏面嘅話嘅。啊，呢啲小組通常會好快倍增。咁點樣令到大家敞開心啊？一定感受愛先得，佢感受到愛。另外當然亦都有啲安排設計咧，係令佢容易講到嘢嘅，就唔係坐埋一齊講嘢啦。交通啊，講啊，你信主耐啲，你先講。但係通常嗰個組長能夠將佢內心嘢先敞開先咧，甚至一啲適宜嘅可以適宜講出嚟嘅，佢嘅難處，甚至有啲軟弱，個組員感受，哇，佢能夠將呢啲都可以啊！我講適合嗰啲都能夠講出嚟咁樣，佢感受啊！原來我喺呢班嘅弟兄中間，哇！我都唔使驚我自己軟弱，但感受到大家嘅接納，佢嚟到佢就能夠敞開個心。通常呢一種咧就係最能夠吸到啲人，最能夠改變嗰啲人。咁但係當然係有真理啦，但係個真理就係，即係神咧真係好愛我哋，神幫我哋好深嘅關係。咁樣咧，我哋先重溫翻咧上次我哋提過一啲好重要嘅重點先啦，咁樣樣啦，弟兄姊妹。咁喺呢度咧講翻三人中隊嘅位，哇，咁快就完啦。好，咁樣咧喺度講翻三人中隊裏邊咧一啲重要嘅組成啦。咁例如咧，我哋有幾多個組員啊，各方面咁樣樣啦，弟兄姊妹。咁最理想喺呢個中隊裏邊咧，其實係3到4個嘅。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你最容易咧去約到佢啦。咁你開個 group， 跟住你又可以講多啲自己嘅需要啊，咁樣樣啦。咁我知道有啲弟兄姊妹咧，自從上市之後咧，佢就開始有人鬧佢啦，或者佢自組啦呢啲中隊嘅。咁我唔使你舉手嘅。咁如果你仲仍然未有嘅咧，我覺得各家團或者各小組嘅同工啦，咁應該咧你去嘗試一下諗一諗。咁因為最近咧我哋係有一個各家團嘅調查表啊，係想請弟兄姊妹填寫翻㗎。應該若干弟兄姊妹咧已經填咗㗎啦。
我今日睇翻兩區嗰個狀況咧都唔錯，一區有19個家團填咗，一區應該有12個家團填咗，就係今朝最新嘅情況。咁未填嘅唔緊要嘅，希望你填嘅時候咧，刺激下你去諗一諗，喺你嘅家團裏邊弟兄姊妹嘅需要。咁另外咧喺呢度亦都咁樣講話，列舉翻家團裏邊啦。咁特別係有全個家團，我哋建議人數咧就係12至15。咁建議咧喺呢啲嘅12至15人裏邊咧，我哋約莫有3到4個嘅中隊。咁可能係分別可能弟兄有3個啊，姊妹有4個啊，諸如此類啦咁樣樣。咁另外咧最理想嘅係乜嘢咧？係相同性別啦，除非頭先講嗰隻啦，即係你係一家人嘅阿哥同細妹啊，或者先生同太太啊咁樣樣，都係好 sweet 嘅，係咪嚇？好，咁跟住咧，我哋訂立呢個目標同埋一同去制定我哋嘅進度啦。咁聽到頭先啲姊妹講咧，都好開心啊嚇！佢哋又係幸福小組嘅隊友，又係壁球隊嘅隊友，又係呢個試食會嘅會員，係咪嚇？即係相當開心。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喺呢一度咧係包括幾方面嘅，主要係包括乜嘢咧？心靈嘅追求。我覺得呢一切從心靈開始。所以頭先喺嗰度咧，其實商文話組長咧最緊要一樣嘢係要夠時間乜嘢，弟兄姊妹親近主。所以咧，我哋好多中隊嘅弟兄姊妹，我哋應該響着手第一樣嘢咧，就係唔係話我哋下個星期去邊度試食啊，跟住我哋又去邊度打壁球啊嚇。其實最重要就係我哋彼此心靈嗰種契合。大家咧好埋，一陣間我會講噶啦。咁我特別喺呢度咧鼓勵弟兄姊妹咧，就係喺同走永生路啦，5長一短一看一聽裏邊咧，我哋一齊去實踐。咁而另外咧喺生活咧性情嘅改進上邊咧，其實都好需要聖靈嘅工作噶。其實咧，我覺得好多弟兄姊妹其實都好可愛嘅嚇，但係咧可能有陣時佢哋會點咧？有啲自己嘅個性嚇，可能有啲嘢咧會諗埋一邊啊咁樣，你又要勸下佢啊咁樣樣。但係你勸下佢，你見到佢改變嘅時候咧，你又會好開心嘅喎，即係冇理由成日都係側魚葱側埋一邊啊，係咪？希望佢可以海闊天空，係咪先？咁所以咧，喺性情性格咧，我哋係會有一齊追求。咁頭先有啲姊妹都講咗啦，喺生活紀律上邊點解有啲姊妹佢哋能夠駐顏有術咧？唔係介紹你用邊隻 mask 就係提你早啲瞓，明唔明啊？可能提你飲多啲水，可能提你我哋要 keep 住做乜嘢啊？唔係 facial 啊，運動係啦。一陣間我哋都會講噶。仲有咧，善用你嘅時間啦，同埋善用你嘅金錢。上次都有提。咁同埋咧，第3點亦都係上次我有提過嘅，就係特別提到咧，就係一齊乜嘢啊？去幫人啊，弟兄姊妹。所以Simon頭先喺嗰度咧，佢講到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訂立目標。除咗心靈嘅目標，可能係生活紀律各方面嘅目標，或者我哋訂立一啲幫人嘅目標。譬如我哋中隊裏邊有一個成員佢屋企人入咗醫院，咁我哋唔單止可以為佢禱告啦，仲可以有空間的話一齊去探佢入咗醫院嘅家人啦，向佢作見證啊，支持佢啊。其實呢個咧都係相當好啊。咁今日我所講嘅嘢咧，我都好想咧俾弟兄姊妹知道咧，其實我係參考翻咧喺嗰個全盤計劃嗰個全圖裏邊。其實喺角落頭嘅位置咧，有一個叫做員工之路嘅。咁今日咧，我所提及喺中隊裏邊嘅追求咧，我都會係取材喺呢一度啊。咁其實員工之路咧，我自己覺得咧係好全備幫緊我哋全人咧一齊去進步嘅一個方向啦，同埋目標。咁第一方面咧，我覺得喺個人啦或者中隊裏邊咧，心靈嘅追求咧係好重要。咁喺呢度咧，我覺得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喺走永生路方面啦。咁特別我鼓勵弟兄姊妹啦，就係響5長1短啦，一看一聽，我哋一齊去學習。嗱，弟兄姊妹呢樣嘢好緊要，因為咧，當你嘅中隊嘅弟兄姊妹，佢哋嘅心靈係有同一嘅睇見嘅時候咧，你發覺好多商量裏邊或者好多設計裏邊咧，佢係好容易同你一齊上，但係佢裏邊冇力咧。佢都會同你一齊做一啲嘢，不過可能就一齊食嘢，同埋一齊玩咯。但係佢裏邊有力咧，佢就能夠同你做一啲一齊禱告、一齊鼓勵、一齊扶持，同埋咧一齊去為一啲人嘅需要咧去思想。所以咧，我覺得喺整個嘅中隊嘅實行裏邊咧，我好寄望弟兄姊妹心靈嘅追求係第一樣，亦都係首要。
響書裏邊其實余頂都有講到咧，就係響中隊嘅實行裏邊咧，第一樣係喺心靈上面嘅追求。弟兄姊妹喺呢度我唔多講，因為過去我哋實在講咗好多，但我個人認為咧，其實每一點咧都可以不斷去學習同埋進步。例如唱詩，譬如我哋嘅中隊，我哋呢3個弟兄姊妹，或者我哋呢3個隊友，我哋一齊諗一諗，哇！呢個星期我哋相交下一首金曲咧，咁樣嚇，經常喺你心裏邊響起嘅一啲詩歌，或者咧我哋一齊操練下短唱啊，1、2句都好。其實好多嘢可以做啊，所以弟兄姊妹，我鼓勵大家咧可以去諗一諗。咁而另外咧，我覺得響第2樣咧，我覺得好寶貴咧，就係一看一聽同埋認識咧，追求一啲嘅重要嘅真理。咁其中係包括乜嘢咧？弟兄姊妹，就喺睇教會出嘅書籍。我知道有好多家團咧，或者佢哋都有實行過，或者佢哋嘅小組咧有睇教會嘅書。有嘅舉下手好唔好？曾經實行過嘅，舉直啲，舉直啲，舉直啲。係啦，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熱烈啲好唔好？係啦，你嘅組長俾個 like 佢好唔好？邊個係你組長？俾個 like 佢而家，另外俾個 like 佢好唔好？嚇，我咪發起嗰個組長咯，你俾個 like 自己啦。我覺得好值得繼續鼓勵弟兄姊妹喺我哋嘅小組裏邊咧，一同去實踐，去讀教會嘅書籍。咁我覺得志安哥亦都喺今年嘅年頭提過咧，我哋好應該咧去建立一個讀書嘅氛圍。亦都鼓勵弟兄姊妹咧去買書。咁跟住落嚟咧，我都知道啦，就係我哋早前亦都喺好多買書，特別有啲書我哋去搶購裏邊咧，結果就係令到佢哋搶購一空啦，係咪？咁我哋希望咧，我哋嚟緊都鼓勵弟兄姊妹繼續喺呢方面去實踐，好唔好啊，弟兄姊妹？好。咁而繼續落嚟咧，我覺得好重要一樣嘢咧，一齊去聽信息啦。咁頭先有啲中隊佢哋相交過咧。特別一樣嘢咧，就係講到佢哋去聽心靈珍寶。弟兄姊妹，其實咧喺中隊裏邊咧，如果我哋去實踐去聽心靈中寶咧，唔係中寶，心靈珍寶咧係好重要啊！因為咧，當你一齊去聽同一個嘅信息嘅時候咧，你唔單止認識耶穌基督係你嘅中寶嚇，你仲會認識我哋一齊去經歷嗰位活生生嘅主。將近期大家睇嘅一啲、聽嘅一啲，一齊去相交嘅時候咧。其實係相交緊嗰位活生生嘅主，係幫到你嘅心，一齊去對主喺唔同角度裏邊嘅認識。我有一個中隊咧，建立咗一樣嘢，就係我哋每日咧都將我哋睇嘅聖經咧 post 翻出嚟，同埋咧將我哋簡單一啲嘅回應咧喺嗰個群組裏邊咧放出嚟，實踐咗應該2-3個禮拜。咁其實期間咧有啲弟兄有難處啊，身體有啲難處。咁但係咧，佢喺醫院啦，咁跟住佢都照 post 佢嘅聖經。咁其實心裏邊咧，我都覺得好寶貴。喺呢啲日子，佢睇見嘅神嘅話，嗰種嘅安慰，亦都成為我一啲嘅鼓勵。我知道喺佢裏邊，佢經歷緊活生生嘅主。雖然佢嘅身體面對緊一啲挑戰，但係你發覺我哋嗰種緊扣係從心靈裏邊嗰種緊扣，你會體會，你會放心佢。你會覺得佢喺呢啲環境當中，佢有一種信心係燃點緊你。日日我哋都放，琴日唔記得咗放，今日都放翻琴日嗰啲，再放埋今日嗰啲。弟兄姊妹，文字唔需要長，可能佢睇到我嗰啲回應都唔係好深厚，或者好難明。其實我有陣時都係1-2句，但我心裏邊我睇到一樣嘢，主係活生生。咁我而家呢個中隊咧，其中有一個咧就去咗柬埔寨嚇，佢又係睇緊雅歌書，佢每日都放一啲出嚟，我都覺得唔同，即係我相信喺嗰個好嘅環境親近主，同埋面對一啲侍奉嘅需要唔同咗，佢對主嘅愛嘅體會都唔同咗。弟兄姊妹，我覺得好寶貴咧。喺呢度咧有一節聖經，如果方便我哋一齊讀出嚟啊，好唔好啊？1、2、3，親愛的弟兄啊！弟兄姊妹，我覺得好寶貴咧。我哋真係需要喺呢個至聖嘅真道上面造就自己。最近有好多咧關乎咧福音同埋基礎真理一啲嘅裝備同埋一啲訓練聚會。好似前嗰2晚特別講到嗰2本書，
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嗰本書啦。另外到底有沒有神？其實以前呢，我同一啲弟兄呢，係響方訓練裏邊呢，我哋係差唔多每一個 chapter 呢，我哋都抽一啲呢，係精練咗佢，即係話我哋會善用呢本書。嗰陣時應該係讀緊 Form 5啦。我哋暑假呢，係自己開訓練聚會嘅嗰陣時。其實第一程呢，都有一啲唔係明文嘅中隊，但係好多弟兄姊妹呢，係走得好埋。差唔多呢，有啲弟兄呢，係日日都見㗎，每個禮拜見足7日，厭唔厭啊？唔厭。但係每日都有新鮮嘅題目一齊去商量，一齊去討論聚會裏邊嘅體會。嗰種嘅埋呢，係好深體會，我嘅事即係佢嘅事，佢嘅事即係我嘅事。我哋好值得彼此一齊支持。所以弟兄姊妹，我渴望呢，喺呢啲中隊嘅追求裏邊，我哋建立到一種手足情，好唔好啊？弟兄姊妹，如果每一個弟兄姊妹喺你嘅身邊都有呢啲咁埋身支持緊你嘅弟兄姊妹，你心裏邊你會覺得好滿足。如果你未有嘅，你需要為呢方面祈禱，求主咧幫我哋。咁而喺福音咧同埋一啲基礎真理嘅裝備上邊咧，我覺得可以值得一齊追求。點樣去幫人做個人工作啦？點樣去睇嗰本得人的漁夫？啱啱呢一次都畫咗若干嘅 chapter， 我哋可以一齊去讀喎。讀完之後我哋可以一齊討論喎。弟兄姊妹，嗰啲話咧同埋嗰啲真理咧會幫你嘅心靈咧更加清明。好啦，跟住喺心靈嘅追求上面咧，我覺得明白神嘅心意同埋託付咧係好重要。喺過去我都試過咧同一啲弟兄一齊咧去計劃咧參與教會一啲嘅特別嘅差傳聚會啦，以前或者咧係一啲海外嘅侍奉，或者係一啲海外嘅禱告。咁喺呢度咧，佢特別講到一樣嘢，佢話了解我們當中教會嘅歷史同埋神嘅作為，特別關乎我哋1、2、3程裏邊嗰啲寶貴嘅內容。弟兄姊妹，喺5、6月裏邊喺商文上一次嘅心追裏邊都鼓勵弟兄姊妹去思想翻神嘅恩情。其實我覺得喺中隊裏邊亦都可以一齊去細數神好多嘅恩情。有啲可能係第2程、第1程信主嘅，咁你去講下神嘅作為，或者咧你將神嘅榮耀咧傳說俾其他弟兄姊妹知道。咁除咗呢啲方面咧，我覺得亦都好需要咧可以一齊喺各方面啊，特別最近開展嘅國家啦、城市裏邊去了解翻嗰啲嘅作為。譬如我哋呢次嘅中隊時間，可能就係之前提一提，我哋不如睇一睇最近柬埔寨一啲神嘅作為啦，咁樣樣。咁跟住亦都可以喺中隊裏邊咧去相交，甚至乎可以計劃咧嚟緊日子我哋前往呢啲地方。弟兄姊妹，波蘭嘅開展、非洲嘅開展，嚟緊泰國我哋嘅開展，我都渴望喺中隊裏邊我哋帶住弟兄姊妹啦，或者我哋一齊喺呢啲嘅事上邊咧一齊去追求同埋進步。剛才響商文講嗰個嘅分享裏邊，佢講帶弟兄姊妹係走到教會中間，亦都讓佢去了解神喺教會當中榮耀嘅作為。當你咁樣去帶佢哋嘅心靈眼睛會被開啟，明唔明啊？佢係去了解神喺當中嘅榮耀同埋作為。有一啲咧曾經同我好熟嘅弟兄啦，其實我哋好多時咧都會係分開喺唔同區嘅，但係不其然一齊一坐低或者見面嘅時候咧相交咧，其實都幾好嘅，又可以知道各區嘅需要、各區主嘅恩典同埋作為，其實都好快樂。嗱，所以弟兄姊妹，我鼓勵大家咧，我哋喺呢個明白神心意託付個即係呢一點裏邊咧，我覺得好值得我哋去好好咁去預備同埋去追求，擴闊我哋嘅視野，計劃我哋甚至無一齊前往呢啲地方去參與團隊。弟兄姊妹係好快樂嘅，我哋有組織地一齊去計劃嚟緊，我哋去參與呢啲團隊，或者有啲去咗先，下一次我哋一齊去，其實都係好開心嘅。所以弟兄姊妹，我都鼓勵你咧，可以去諗一諗。將你同埋你嘅中隊嘅弟兄姊妹嘅視野，係心靈嘅視野，帶去闊面嘅地步，讓佢了解神喺教會當中嘅榮耀，佢哋嘅人生被開啟，可能有一日佢比你走得更加遠，佢走到好遠好遠嘅時候，但係你仍然都同佢喺一個中隊嘅時候呢，你可以成為佢支持，間接你支持緊嗰一個城啊，弟兄姊妹，哇！即係我哋呢間公司係乜嘢啊？跨國企業嚟㗎，明唔明啊？派咗個董事過去，做住咕喱先，
遲啲升佢，好冇啊？你可以支持住佢嘅工作，你可以成為佢喺嗰度侍奉嘅好大嘅鼓勵，好唔好啊？弟兄姊妹所以嚟緊子良嗰啲去波蘭之前咧，你成立1-2個中隊係佢邀請你嘅時候，你應該拍心口話好，我等咗你好耐噶啦。好，弟兄姊妹，咁我哋繼續咯。咁另外一方面咧，我好想咧提一提啦，就係全人進步方面。咁呢度有一節聖經，咁我都好想咧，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讀出嚟啊，好唔好啊？準備咯，1、2、3。喺呢度咧，我覺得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去學習啦，去建立啦好多好嘅生活習慣。咁頭先有個姊妹講咗，我其中一個中隊咧就係我太太啊嘛。其實咧佢有好多功能啊，佢係我嘅私人營養顧問啦，咁佢會控制住屋企嘅燈光啦，夠鐘就會去到一個瞓覺模，咁仲唔瞓覺咧就會變咗黑暗模啦，咁但係其實咧喺呢個一同嘅學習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嘢咧，我覺得有人喺你身邊督促你咧，你嘅進步會更加快。咁頭先有啲姊妹都講，佢哋星期六夜晚會提佢哋嘅中隊嘅隊友，喂，早啲瞓啦，仲有聽日我哋一齊準時去聚會。弟兄姊妹其實係好開心。咁頭先哥頓出嚟咁樣講啦，佢話做運動咧係需要被鼓勵嘅，做10日係唔夠嘅。咁我自己感受一樣嘢咧，喺我哋跟隨主嘅日子裏邊咧，其實身體係好緊要。咁我鼓勵弟兄姊妹啊，真係好需要咧穩定我哋咧有運動。咁我感謝主啊，即係喺我病完之後啦，咁我養成咗一個習慣咧，就我每日會出去行。咁約摸個距離咧就係運動場嘅10個圈。咁無論落雨好天，我都會選納一啲合適我嘅運動。志權早幾日落雨仲好大，咁我運動好簡單啫，就係咧我一路行樓梯，一路聽信息。我住3樓，我行到上19樓，連續行4次，唔會好快嘅，又唔使孭住啲嘢。部手機有幾重啊？明唔明啊？唔使話，你都一定得。因為咧，我好想咧，無論咩天氣，我都咧要去操練我嘅身體。我好想，如果有一日我咁樣講，我復發，我唔係死喺我自己手上，我對得住我嘅身體，我負翻我應該盡嘅責任。所以弟兄姊妹，我鼓勵你，如果你有中隊嘅時候，你都可以喺呢方面彼此去到扶持你身邊嘅弟兄姊妹。渴望咧，神喺佢嘅有生之年，我哋能夠一同衝線。另外除咗穩定做運動之外咧，我都建議弟兄姊妹喺中隊裏邊可以彼此一齊去建議大家食一啲好嘅嘢，包括一啲有營養啦、健康嘅食物。咁我覺得呢方面咧係可以一齊進步啊。咁其實咧有陣時咧我都覺得一個人做係好難，但係咧如果你舉個例，嚟緊呢個星期我哋一齊星期日揀唔出去食嘢，自己帶啲嘢嚟食，同埋有括弧我哋要健康嘅，試一次彼此燃點下身邊嘅弟兄姊妹，慢慢喺你生活裏邊你會進步啊。咁因為咧我上一次手術嘅時候咧，個肝係切咗約莫1/4度啦，其實我膽都切埋嘅，咁但係冇咗個膽，而家都咁夠僵啦嚇。咁但係我覺得一樣嘢咧，其實會提我一樣嘢咧，就係我唔可以食啲肥膩嘅嘢。咁我自己覺得一樣嘢咧，其實有啲問我，哇，你冇咗個膽，咁你食嘢咁點啊？會唔會成日肚餓？我識得有啲弟兄係咁噶。咁但係我發覺一樣嘢咧，其實我冇乜呢個狀況出現啊，因為我身邊有個營養師嘛，冇乜肥膩嘢食啊嚇。所以咧，我覺得有樣嘢咧，其實就係一齊去實行嘅時候咧，唔係因為你唔食得，食完你會肚餓，而係你有得揀啲更好嘅嗱。所以弟兄姊妹，我鼓勵你喺呢方面
好啦，跟住咧呢兩點咧係牽涉到強烈嘅私隱嘅，特別咧係提到咧用你嘅時間同埋金錢管理。弟兄姊妹，我覺得咧我哋要建構一個屬靈嘅價值觀。呢個價值觀唔淨止喺用錢啦，響用你嘅時間都係。咁我以前咧，我記得響我啱啱開始有心去幫人嘅時候咧，我中隊咧其中一個弟兄咧，我哋會一齊去約埋一齊過年去買衫。男仔咁貪靚嘅，有冇搞錯？就係我哋嗰個監管咧，就會喺嗰度發生噶啦，就唔好買啲貴嘢，要慳啲使。有啲弟兄咧買嘢咧唔睇價錢，即係見到啱就哇就呢件啦咁樣樣。但係可能買咗之後唔着嘅，特別而家淘寶啊，係咪啊？唔問你啦吓，可能你淘咗好多嘢喺屋企都唔係用嘅吓。但係弟兄姊妹，我同你講，當我哋願意喺你嘅中隊裏邊將用錢呢個題目都一齊去相交咧，嗰啲先正係你嘅真隊友。因為咧呢一個咧係你整個嘅價值觀嘅思想。所以弟兄姊妹，我渴望咧我哋真係能夠喺各方面一同嘅進步。頭先提及過準時聚會啦，建立美好嘅屬靈習慣啦，包括甜櫃啦、定點啦、隨點啦，喺聚會裏邊鼓勵大家開聲或者去相交禱告。弟兄姊妹，我覺得喺呢方面我哋仍有若干進步嘅空間。好多時我都會鼓勵弟兄姊妹喺聚會裏邊開聲。我知道咧有啲中隊咧真係會鼓勵弟兄姊妹咧我哋喺主日聚會我哋要開聲敬拜。跟住我觀察到咧嗰啲中隊嘅隊友咧真係喺呢方面進步咗。咁因為被鼓勵，因為被燃點咧，佢哋嘅心靈經歷到主。咁跟住落嚟咧，喺全人進步嘅呢方面咧，我覺得喺性情啦，同埋性格上面啦，要叫主幫我哋。我哋一齊讀嗰次聖經好唔好，弟兄姊妹？1、2、3。我覺得咧，我哋好需要咧，叫主幫我哋咧喺個人嘅性情同埋性格裏邊咧去進步。咁甚至乎咧，我覺得好好個人，即係喺上一次或者前一次都提，我哋點樣能夠咧成為一個受歡迎嘅人？弟兄姊妹，要成為一個受歡迎嘅人咧，我覺得喺我哋性格裏邊咧，我哋好需要叫主幫我哋。有陣時我哋諗嘢，我哋會比較淨係諗自己。不其然，可能你變得自我中心，或者會固執。但我覺得咧，我哋好需要咧，有啲嘢咧，我哋係願意多同你中隊嘅弟兄姊妹溝通。其實我咁樣講，你覺得好唔好啊？其實我咁樣表達，有冇更好嘅提議俾我啊？佢做得你嘅隊友，你將你面對嘅呢啲難處，應該點樣表達？佢應該會有一啲好嘅提議俾你。多去呢啲咁嘅商量，同埋去呢啲嘅建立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面對一啲人與人相處嘅難處咧，你會迎刃而解。好多說話係被調和過先出口嘅時候咧，你漸漸會成為一個容易被人接納同埋受歡迎嘅人。多去溝通，同埋願意咧去接受別人俾你一啲嘅意見同埋提醒。另外咧，好想提弟兄姊妹多啲笑，俾個燦爛嘅笑容隔籬嘅弟兄姊妹好唔好啊？有啲就唔係俾笑容，我見到俾個喊路，哇！咁耐噶，志權仲未完，有冇搞錯？弟兄姊妹，我鼓勵你要多啲笑。如果你想成為一個受歡迎嘅人，你多啲笑。你多啲笑嘅時候咧，你同埋你身邊嘅弟兄姊妹都會得幫助。如果你有一個中隊，有啲弟兄姊妹好少笑嘅，你可以鼓勵佢多啲笑。而另外亦都鼓勵你咧，弟兄姊妹要有禮貌，朋友佢哋嘅特別日子，包括生日啦、一啲紀念日，同埋咧佢哋一啲嘅特別嘅需要，亦都鼓勵你隨時預備定一啲小禮物去送俾你身邊想幫嘅人、屋企人同埋家人。好啦，跟住落嚟咧，喺全人進步方面咧，我覺得喺家庭啦、工作啦、學業方面，咁唔能夠全面嘅提晒。但我覺得咧，頭先提過一樣嘢，可能前邊有啲太太翻屋企會邀請佢嘅另外一半，就係一啲弟兄加入佢最貼身嗰個中隊。咁喺度呼籲啲弟兄，你應該笑住同佢講：我等咗好耐啦！吓，我相信你會比我更加誠懇，係咪？吓，
弟兄姊妹，如果你嘅中隊係家庭成員組成嘅咧，其實係相當好啊。咁因為咧，能夠實踐家庭祭壇啦，同埋多方面嘅溝通同埋相交，你可以將你忙緊嘅嘢，你侍奉緊幫人嘅嘢，一齊去分享出嚟。當你咁樣去多相交你忙緊嘅嘢、體會嘅嘢，你發覺你兩夫婦好多時嘅話題就唔係淨係啲仔女，唔係淨係雙方嘅家人。我哋嘅話題係牽涉緊屬靈嘅嘢，我哋心靈體會嘅嘢，你兩個會更加彼此支持得貼同埋近。當你哋心靈近，你嘅價值觀相似嘅時候呢，響好多事情喺屬靈嘅較量裏邊呢，你哋會容易攞到呢啲共識，拗撬都會少啲。弟兄們，你對你嘅另外一半好，你即係對自己好。姊妹拍大力啲手掌。所以弟兄姊妹，如果結咗婚嘅，我真係好想你哋真係能夠有呢方面多嘅相交同埋交流，圍繞喺你嘅侍奉，喺你嘅幫人，喺你心靈嘅體會裏邊，你會更加容易建構你家庭嘅祭壇。當更多一齊禱告嘅時候，你會見到神祝福嘅成果。我同我員一齊為我哋嘅屋企人祈禱。我體會神聽祈禱咧，真係好快，同埋嗰啲禱告背後嗰啲事情嘅成就咧，好巧妙。其實我每一晚跪低嘅時候，我都有提名為我所有嘅屋企人提名禱告，好耐。但係當我又同佢一齊為家人祈禱嘅時候，神嗰種扭轉係好犀利，一個一個返聚會，一個一個經歷住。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特別你係已婚嘅，喺呢方面嘗試去實踐。響其他嘅同伴嘅中隊裏邊，我好建議大家咧多見面啦，多禱告，彼此關心大家嘅心靈啦，了解大家一啲嘅需要，同埋建立一啲共同嘅話題。頭先啲姊妹講，佢話太太一齊嘅時候咧，佢特別一種運動係好強嘅，就係口部運動，係咪啊？一齊傾偈，哇！幾個姊妹一齊傾，可以滔滔不絕。但我覺得一樣嘢咧，如果佢哋嘅話題係建立喺主裏邊嘅時候咧，佢哋嘅心靈會越嚟越埋。所以頭先佢哋講，佢哋一齊去追求嘅時候咧，佢哋好開心。佢哋一齊去經歷進步啊，弟兄姊妹。點解你有啲進步咁難，而有同伴嘅進步會咁快咧？因為嗰種埋身嘅支持，慳時間、慳力，可能甚至無慳錢添。所以弟兄姊妹，我好渴望咧，我哋嗰種建立咧係敞開你嘅心。頭先商文講到最後嘅時候，佢話甚至無有啲組長喺合適嘅時候，可以將你一啲軟弱都喺你嗰組裏邊講出嚟。哇！喺嗰組咁多人，講完佢點睇我噶？但係中隊就唔同咯，兩三個、三四個，你真係能夠傾吐過你呢類嘅難處，你裏邊嗰種接納，你對對方嗰種認識係唔一樣啊！次次都淨係講返工好忙，老細對佢好差，成日都加班，同佢講下佢裏邊一啲面對緊佢嘅軟弱同埋難處，你哋嘅心會更加埋。若果你曾經喺一啲小組裏邊，某一啲同你好熟嘅相同性別嘅弟兄或者姊妹，佢哋同你相交過佢啲內裏嘅難處，長期一啲嘅心靈嘅軟弱，你又扶持過佢，或者你去相交佢扶持過你，我相信呢啲真係你嘅手足。弟兄姊妹，好渴望前面我哋有呢種嘅交流。當然我哋要保密啦，唔好佢同你講完之後，隔離嗰組同斜對面嗰組都知道啦，跟住你有第二中隊裏邊又同人講啦。弟兄姊妹，我哋要學習呢樣嘢，好唔好啊？好啊，弟兄姊妹。跟住落嚟咧，有幾節聖經，咁我特別咧去想讀第36節啦。我哋一齊讀出嚟，好唔好啊？1、2、3。跟住落嚟咧，點解我會揀呢幾節聖經咧？其實特別係好想講到我哋一齊去幫人。
我哋要進入人嘅需要。主體會一樣嘢，就係呢班人係冇牧人嘅樣，就由呢一度開始觸動主嘅心。主打發門徒去收莊稼，佢就係莊稼嘅主。喺一齊幫人方面呢，係特別提到係侍奉啦，同埋咧去祝福拯救世界。咁有幾方面啊，特別喺傳福音啦、盡職、得未信、救世同埋呢個幫一啲久違嘅弟兄姊妹。咁喺呢一度咧，其實上次都有提過。弟兄姊妹，我哋需要列舉翻一啲清楚嘅對象啦，一啲久違小徑嘅弟兄姊妹，或者一啲別處嘅弟兄姊妹。咁亦都好值得喺最近我哋一啲星期二晚深追嗰啲嘅題目上面繼續去一齊追求，預備好自己嘅見證。咁我覺得喺成全訓練裏邊啦，或者牧養傳福音裏邊咧，幸福小組真係具備咗唔同嘅元素喺裏邊。最近呢，當我繼續去幫一啲幸福小組嘅弟兄姊妹開會，同佢哋去預備嘅時候，發放一啲生命見證俾我哋聽嘅時候呢，我體會呢，好多弟兄姊妹都有好好嘅見證，佢哋嘅生命故事真係好具有一種感染力。當你一齊去幫人嘅時候呢，你嘅心靈會更加埋。其實呢，頭先我所提及嗰啲一同追求嘅重點呢，包括 A、B 同埋 C， 有藍色、紫色同埋紅色。咁其實咧都係喺員工之路裏邊呢一啲具體嘅建議啦，同埋一齊去追求嘅重點。好啦，志權，你話黑色係乜啊？黑色就係喺你操練實行計劃嘅時候呢，你會更深體會呢一齊合一相愛，同埋一同建造緊神嘅家。我哋各人真係盡緊職，所以弟兄姊妹，我鼓勵大家呢喺全人進步同埋員工之路裏邊一同去邁進。跟住落嚟，好想同大家睇兩節聖經。咁喺呢一度呢，我想大家先幫我讀咗個標題出嚟，好唔好啊？弟兄姊妹，1、2、3。好，跟住將人生改為你自己個名，我哋讀多一次出嚟，俾啲氣得唔得？準備1、2、3。志權需要神特別的祝福。弟兄姊妹，真㗎，你想唔想得到神特別嘅祝福啊？我好承認一樣嘢，我見到好多弟兄姊妹喺佢個人嘅追求裏邊，佢係好努力。喺佢侍奉裏邊咁多年，我見佢都係好努力。好多時嚟到見到佢好攰，佢嚟到聚會，可能佢都堅持繼續嚟。但係弟兄姊妹，我哋需要經歷神喺我哋前面嘅日子，神喺我哋呢個人身上特別嘅祝福。喺呢度有兩節聖經，有一節咁樣講，我哋一齊讀出嚟。他們嗰度開始1、2、3。他們下了網，就圈住許多魚，網險些裂開，便招呼那隻船上的同伴來幫助，他們就來把魚裝滿了2隻船，甚至船要沉下去。喺呢度個背景特別係講到彼得嗰一次呢，主借咗個船嚟講道之後呢，主鼓勵佢撒個網喺嗰個方向，跟住好奇妙，一隻船出去，但係2隻船嘅魚翻嚟。呢個係神蹟。其實彼得都有說話，我整夜勞苦都冇打到乜嘢，但係依從你嘅話，我就下網。弟兄姊妹，依從聖經嘅道路同埋方法，你嘅努力會得着加倍嘅祝福。中隊呢一個係聖經嘅方法，主幫門徒都係2、3個特別 close 特別埋。你發覺12門徒裏邊都有一啲特別嘅撮合，呢個係神祝福嘅道路。希望你唔係只係聽完，你真係去諗一諗。另外仲有一節聖經，我哋一齊讀好唔好？1、2、3。弟兄姊妹，你好努力去侍奉，你好用心去幫人，但係原來一路都只係得你，冇另外一個同伴，或者你嘅中隊，或者你想成全成為第二個你嘅目標。其實呢，我哋能夠容載嘅祝福係有限。但我覺得好寶貴，喺呢度佢特別提一樣嘢，佢話魚雖這樣多，網卻沒有破。前面好渴望我哋去織一個愛網，喺呢個愛網裏邊，我哋能夠不斷呢去到得到更多人，
中隊嘅生活、中隊嘅蔓延同埋中隊嘅倍增，就係前邊我哋前進嘅竅門。喺呢本書裏邊，余鼎特別提到中隊嘅倍增係比組嘅倍增更加容易，因為中隊講緊係3個，可能你有 A 中隊，你有 B 中隊，你有 C 中隊，其實有啲中隊嘅元素可能係一啲啱啱表示信主嘅初信，你都可以將佢加入去一啲嘅中隊，幫到佢清楚得救，幫到佢決心受浸，幫到佢有一日成為你嘅同工。嗱，呢個係真正嘅增長。當我哋着手響中隊增長裏邊去決心做好佢嘅時候呢，弟兄姊妹，行緊第二樣嘢就係一個不失落。每人都喺呢個愛圈裏邊，每人都喺呢個愛圈裏邊被發揮、被成全。前面我渴望喺全西北區裏邊，我哋經歷我哋中隊裏邊嘅倍增，一個不失落，每個被愛，有目標。中隊嘅實行頭先亦都講過啦，每周最少一次見面啦、網絡啦或者電話嘅相聚啦，彼此嘅鼓勵同埋督促。特別喺督促方面呢，我諗弟兄姊妹提一啲自己想進步嘅空間呢，做唔到你應該鼓勵佢，就唔係應該拍台鬧佢，豈有此理，點搞啊？2個禮拜都做唔成咁樣吓。另外呢，我都鼓勵弟兄姊妹呢，可以有電話嘅禱告啦，各方面。咁而內容呢，頭先弟兄姊妹亦都聽到佢哋嘅分享，有感恩啦，有一啲簡短嘅敬拜啦，亦都咧有一啲目標定立嘅進度，彼此嘅鼓勵，同埋一齊禱告。弟兄姊妹，我渴望前面呢，我哋一同去經歷咧呢啲響中隊嘅實行裏邊，我哋省力、心靈進步，同埋一齊經歷住。咁我想有少少祈禱啦，跟住呢，我想有啲分組嘅時間。咁我哋跟住分組呢，你可以特別為今晚所聽其中一啲你覺得好鼓勵你嘅位，你可以叫主幫你啦，同埋相交喺你身邊嘅弟兄姊妹當中，好冇？